喂，hello，大家好，Eric。我今日見到我呢一身裝束啊，又回到夏天嘅感覺啦。而家係25度，我係冇搽防曬嘅。But anyways，一日半日我諗應該唔會瀨嘢嘅。係啦，咁咧我哋今日就陽光普照，就一定係要出去行下噶啦。上個禮拜咧睇咗櫻花，今個禮拜咧就諗住落 downtown 嗰度睇呢一個鬱金香。咁啊，順便去埋呢個洋酒廠度睇下，因為之前諗住去，但係一直都冇去到。咁啊話說咧，而家已經12點半啦，去揾嘢食先。因為今朝早咧我就去咗學車，第一堂跟得我耐嘅觀眾都知啦，我之前喺外國生活嘅嗰段時間咧，嗰9個月咧係識揸車嘅，只不過咧係都講緊有7年嘅時間係冇掂過個軚盤，咁啊差唔多夠1年要去考 G2，咁所以咧都要惡補一下呢個路面知識同埋呢一個車，但係咧有好多壞習慣咯。因為我之前學車係用棍波，咁而家揸自動波咧有好多我揸棍波遺留落嚟嘅壞習慣係需要慢慢去改咯。哇！我哋間嘢係裝修緊啊，笑死！我哋係想食呢間大葵樹，然而佢出面係出師不利喎，諗住食佢個蘭州拉麵啊，結果就裝修喎。咁冇計啦，唯有再行前啲睇下有咩食啦。前面呢度有間松屋，但係 coming soon。好想試啊，但係冇辦法，冇得試。慘啦，冇咗一間，我哋就冇第二間啦，冇 plan B 啦呢個嘢。終於落到嚟 downtown啦！我想講頭先喺呢個地鐵瞓得勁舒服，我好少咁早會覺得眼瞓，真係搞唔掂。練車實在太過嘥精神。我講緊揸1個鐘車，已經係腎上腺素連續泵1個鐘出嚟啊！一回落翻真係勁辛苦。呢度呢係舊城區 Old Town Toronto。而家呢就去咗個喺 King Station 落完行一陣就去到呢一個嘅教堂。呢度呢叫做 St. James Park。咁個花花呢應該係再向前行嘅。就係呢一度咯喎，城市花園咯，呢度就係大家見到。我想講喺戶外一段時間已經超級熱啦，已經成身短袖。呢個公園呢，嗰啲花呢，一般唔係好多，即係可能我哋上個禮拜去咗蟹柏，咁所以係震撼好多。對比之下呢，就有啲失色，但係城市花園係咯，算係咁啦。咁係咯，同埋唔知點解咧，呢邊啲鴿呢係特別肥嘅，我哋發現。哇！我想講不知不覺行咗2個街口，竟然俾我哋嚟到呢度 St. Lawrence Market。本身我哋諗住嚟嘅今日，但係呢，因為佢禮拜一係閂門嘅，所以係冇辦法入去。點知終於都係嚟到呢一度。所以如果大家想嚟呢，記得唔好禮拜一嚟。如果唔係，一定食閉門羹啊！跟住我哋就沿住呢邊一直向前行，行大概15分鐘到就會到嗰個洋酒廠啦。我想講過到嚟洋酒廠呢一邊呢，係特別多呢啲紅磚嘅建築。呢啲全部都係啲紅磚嘅建築啊！見唔見到？咁啊，趁行嗰個洋酒廠嘅同時，可以講下我今日學車嘅一啲小心得。嗰個話說，我之前呢係即係喺外國學車嗰陣呢，就係學棍波。咁所以呢，有好多壞習慣係延續咗喺我今日上邊，因為棍波有個離合器要踩噶嘛，咁所以呢，好容易死火。今日去開個自動波嘅車嗰陣呢，我係經常將嗰個剎車咧踩到最底，咁同埋放剎車嗰陣呢，我又係好慢咁放，因為之前學棍波呢，你要放嗰個剎車呢，你係一定要好慢，因為佢嗰個離合器同埋嗰個摩打呢，係要時間去扣翻埋嗰個齒輪啦，咁我又放得勁慢，你鬆個剎車掣講緊1秒半嘅事呢，我係鬆3-4秒我先鬆到個剎車出嚟。OK， 嚟到啦，呢一個嘅洋酒廠啊，上面係民居嚟噶，
7點閂門就係咁解啊！係啊，可能驚嘈住啲文具，即係好似廟街咁樣咧，幾靚喎呢度啊！啊，今日係呢一個嘅平日，勁懷舊，勁 vintage， 勁正，可以即刻唱翻首懷舊既是我優點，懷舊也是我缺點，俾人覺得我黐線。舊城區有少少歐陸嘅 feel 喎，唔知 Montreal 嗰邊係咪咁呢？啊，我啲 friend 話 Montreal 係似歐洲，仲有呢個係咪巴黎 logo 定唔知咩？哦，好得意喎！佢呢一個嘢入面係超多唔同 symbol 嘅喎。啊，嗱呢個應該係鳥居啦，嚇復蘇嘅 logo 啦，上面有個星星月亮啦，啊。十字架啦，陰陽都有喎。呢個係咩啊？叫咩名堂？宗教輪啊，幾得意啊！嗱，仲有呢啲文青 selfie 黑膠場地啊！如果喺香港咧，應該排晒隊啊！呢啲你眼望下，佢呢台咧係寫住逢禮拜六日12點到夜晚8點咧，係一個應該係飲酒嘅地方，俾啲人 gathering 坐喺個露天台度。但係今日咧，因為可能係平日再加鋤和日當午啊，冇乜好多酒鋪係開咗門。幫女朋友影相係去呢啲地方一定要做嘅嘢，同埋要不斷俾佢睇啦，然後 review 啦、初稿啦、二稿、三稿啦，同我拍 YouTube 係一模一樣。每次咁樣影完，我就喺度等佢睇完啲相俾翻 feedback 我，然後我再影。影咗咁多年都冇乜點進步喎。得唔得啊？哦，二稿再次提交，等候呢個批核結果。三稿啦已經。我平時同女朋友出街就係咁樣，幫佢影完之後咧，我自己又要 roll 機啦，影翻自己嗰啲片啦，自己啲 footage 啦。有時都會喺度諗緊咧，會唔會太過着重於記錄咧，影響咗自己當下去感受呢一個環境。可能記錄當下對我嚟講已經係享受當下。呢啲咧係最難影，同大家講，因為佢身邊乜人都冇，自己一個。呢啲咧香港完全影唔到，一定要係冇晒人先影到。有 feel 有 feel， 有購物嘅地方就會有等待嘅男人。唔知佢入去要幾耐咧？不過都要俾翻 credit 嘅。我女朋友係極低物慾嘅 ，OK， 我哋兩個都係極低物慾，多數都係 window shopping， 就唔會話成日買嘢。OK， 總共用時係半分鐘，入咗去大概25秒到啦，就出翻嚟。咁啊有啲 souvenir store 啦，應該全部都係釀酒廠改造噶啦。然後前面有個臥底旅行團啦，介紹緊釀酒廠嘅歷史啦。可唔可以偷偷地行埋去聽嘢？我嗰度都有嘅。哇！佢呢度係四通八達喎。Pass by 好啲。嗱，中間呢一度遊客區就係咁樣啦，要排隊影相啦。You want one together? Yeah. Sure. All right. Yep. Now. I've already ready. Oh, You yes. just press it. Before, because yeah, it's that's a. Oh yeah. Is I that a remember vintage these. camera? You know. There you go. Okay. Yep. Thank you very much. I really appreciate that. Yeah, thank you very Now much. what about you? 真係超級好，有個女士啊幫我哋去影相。而家個個諗住揾佢影相。本來揾佢幫我影咗個菲林相機 ，OK。我想講呢度啲人係真係好 helpful 啊，即係佢見到你影咧，佢就會主動行埋嚟問 Do you need some help 或者係一齊影咁係唔同㗎。喺香港你係要截住人話唔好意思，可唔可以幫我影一張啊？咁樣係有啲分別。你有咩感覺啊？人間有愛啊！OK， 咁啊行完啦，而家係4點半。咁咧，我想講係幾值得嚟嘅，但係俾我感覺咧就係似呢一個香港嘅蘭桂坊咯，即係朝早晏晝咧係冇乜人嘅，純粹係一個普通嘅地方啦，一個有特色嘅地方啦。咁我諗去到夜晚咧就會超多人，因為酒啊嘛，佢成個地方最主要嘅 selling point 就係酒。
咁但係我諗我夜晚係唔會嚟嘅，因為我唔係好飲酒 OK。咁就但係朝早咧雖然好多鋪頭冇開門，咁但係我都 feel 到嗰個 vibe 嘅，即係嗰一個好 vintage 好舊啊、釀酒啊嗰種 vibe。我覺得呢一度真係可以超過一個下晝咯。今日條片去到差唔多啦。去咗一個幾多人話值得嚟或者應該要嚟嘅 Toronto 嘅地方。係啦，咁中意影片俾個 like 啦，subscribe個 channel 啦，share 俾你朋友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係咁先，拜。